開心啊！Merry Christmas，Merry Christmas，今日係25號 Christmas Day，所以咧我今日咧就着 Christmas outfit 同 reindeer headband，咁咧我今日咧就要做一個拍一個 what I got for Christmas，但係其實唔係 exactly what I got for Christmas，可能係 what I got this year。咁跟住我就好想等到今日先 unboxing，好似好多嘢咁樣 unboxing，咁就好開心啦！咦，咩嚟㗎？好啦，咁依家就睇下 unboxing 嗰啲咩先啦。首先不如 unboxing 呢個先。呢個其實可能我係好耐之前已經買咗，但係我一直都未 unbox 啦，未捨得 unbox 啦。呢個盒咧應該就係 scarf 嚟嘅，而我記得就係嗰次入去嘅時候見到突然間嗰個 scarf 好似幾靚咧，咁我就買咗啦。依家就 unboxing 啦。啊，咦？Yeah。呢個係咩色咧？睇睇，呢個係都係粉紅色嘅 scarf 嚟嘅。呢個係 90s 成 90s，咁呢個咧就係有動物 print 㗎。佢話唔知有好多隻動物咯，跟住然之後哦，原來呢條係雙面㗎。好靚啊！呢個就係咁啦。呢個應該係可能係澳洲冬天嘅時候買，我記得嗰日好似係落好大雨，跟住就買咗啦。So cute！呢個就係 one of what I got in a year 嘅禮物，結果等到 year end 先嚟拆。就係咁啦，就係一條 scarf 啦，跟住好靚嘅棵聖誕樹，呢個係我第一棵聖誕樹咯，跟住其實勁靚，我好中意呢個金色 ribbon， 好靚啊！跟住就插咩咧？就係呢個。呢個我喺度插呢個咯。呢度咧應該就係 cosmetic 嚟嘅，我都係一直唔捨得插咯，因為係應該係香水嚟㗎。係啊，我哋就插啦。咁點解我會買呢個香水咧？因為其實我覺得呢個係 Mother's Day 嘅時候咧係有個 special 嘅event 啦，就係話你買嗰啲 perfume 咧，咁咧佢就可以免費幫你 engrave 上去嗰啲香水樽度，跟住我都揀咗幾支啦，咁呢個係第一支啦，呢個 Twilly de Hermes 呢個 Ginger 係我最中意嘅，勁香咯呢個。就拆啦。就係呢個啦，勁香咯！我咪可以噴下，呢個就係 ginger 嗰個。勁香！佢唔係話真係好 ginger，係甜甜啲嘅 ginger 味啦。咁就咁嘅，咁跟住我就 engrave 咗喺邊度咧？睇下，就係側緊呢度。呢就係 GT， 跟住有個 heart 咁樣嘅，就係咁樣啦。有呢個 perfume 啦，我記得我好似仲買咗個 highlighter 㗎，啱再插俾你。其實佢係 max 每個人就係可以 engrave 2個咯，但係咁跟住
我買咗3個，佢可能就幫我 engrave 埋啦。跟住呢個就係第2支香水，呢啲都係我 one of favourite 嘅 perfume 喺 Hermès 裏邊，就係中意呢2個咯，好似啲味 young 啲咁。其餘嗰啲好似我唔知，有啲好似草青味啊、白花油味，跟住我唔中意啦。但係呢個係真係好香㗎，呢個係佢傳統嗰個紅色嗰個 bottle。就係咁啦，呢啲大嘅，跟住我計過，我除翻啦，佢好似有唔知150ml、300ml 同係咪呢個100ml 定1000ml 啊？呢個我計過咧，最大支咧係最抵㗎，越細支咧就越唔抵，所以 end up 就買咗支sorry 係200ml 係最大，依家除翻。跟住同埋好似話佢用晒嗰啲 perfume 其實係可以refill 噶嘛。咁跟住點解佢有嗰支質感係？呢個就係嗰支 perfume 啦。咁我個名喺邊啊？係。跟住我就 engrave 咗依個 Gloria 喺度，好靚啊！但係依支係咩嚟嘅咧？可能佢覺得呢支嘢好易爛，所以佢有一個 extra 喺度，就係咁啦。呢個就係我買咗其中2支香水。係啦，呢度就係我買完嗰2支香水啦。跟住咧，另外就係有一個highlighter， 呢個 highlighter 先係最重點啊，勁靚喎！呢個俾你睇下點解咁靚。因為點解我忍唔住買咧？佢話咧，佢呢個係 limited edition。咁跟住咧，佢裏邊個 print 咧係勁靚咯。跟住有個盒喺度啦。依家佢係有個Mass Building，跟住有隻馬嘅 print 喺度啦，跟住呢啲有塊鏡啦，跟住咧呢度就刻住 Gloria 一個 heart，勁 personalize 咯，勁靚咯呢個，所以我唔係好捨得用，因為一抹佢咧，佢個 print 就會冇咗噶咯。呢個就係其實呢個係好耐之前啦，已經係 Mother's Day 嘅時候買㗎，就係咁啦。好有儀式感咯，咁樣 slide 出嚟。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 Mother's Day 買完嘅 perfume 同 cosmetic 啦。咁仲有咩啊？仲有一個 cosmetic 好似呢個唔係 Mother's Day，呢個冇 engraving 嘅，呢個係可能我之前再買噶啦。跟住我好後悔，點解我咁早買咯？我應該要每一年留翻 Mother's Day 佢有啲 cosmetic engraving 嘅時候先買咯。如果唔係呢個咧都可以免費 engraving，咁就勁 personalize 啦。因為咧頭先呢一個 highlighter 咧，佢係好似呢個係冇 refill 裝㗎，但係咧係咯，即係呢個就用完就冇㗎啦。但係呢一個咧好似係一個 powder 嚟嘅，等我搽埋呢個先。呢個係一個嗰個補粉嗰個 powder 嚟㗎，你睇下呢個下面係金，再加咁樣啦。係啊，呢個係個 powder 嚟嘅，呢個咧就有得 refill 咯，但係呢個我冇 engrave 咯，跟住但係呢一個咧 highlighter 咧佢又冇得 refill 喎，咁即係呢個用完就冇啦，咁即係呢個 engraving 都冇用咯，跟住我就覺得下次蠢咗，應該係有 engraving 先去 cosmetic 買嘢。
咁就好似抵啲咁啦。跟住呢個用完就好唔開心，就係冇理由。跟住之後又再買另外一盒，跟住然之後嘅 Engrave 明明呢個都 refill 噶嘛，明明我講咩？跟住好似就唔係好抵咁咯。但係總之呢個就好靚啊，就係咁樣，就係咁樣啦。所以我已經 high 翻咗少少呢個咯。好啦，不如我試下呢個，橫掂都 high 翻咯。佢係 bling bling 㗎，好靚啊！呢個真係。就係咁啦，呢個就係我之前買嘅 cosmetic 嘅嘢啦。好，咁跟住咧係咩咧？跟住咧就係再之後買嘅，就係依個啦。呢個係唔係 cosmetic，唔係嗰啲咩裝飾嚟嘅？呢個係個袋嚟㗎。呢個咧係我 online 買㗎，係我無啦啦咧喺度 look 佢個官網啦，跟住係零配買㗎。但係不過應該唔係好多人中意我色咯，因為佢可能覺得呢個色好 cam。但係呢個咁細個盒，你覺得係咩袋咧？好啦，我已經拆咗個 ribbon，因為我已經用過，忍唔住啦，呢個已經要用。拆開先，你睇到呢個 size 就知道都係 mini Evelyn 啦。就係呢一個，呢就係咩色咧？Magnolia， 跟住嗰個花花嗰隻色啊，好靚啊！我覺得呢個好少見啦，雖然可能啲人覺得好騎呢隻色，可能嫌太 sharp， 但其實我覺得唔 sharp 咯，好好襯咯呢個。因為嗰日咧個官網咧有好多色咯，有 Azalea 啦，有淺粉紅啦。跟住同埋依個，我 struggle 緊係買邊個嘅，但係你知官網係一定要好快咁樣就要決定㗎啦嘛。咁跟住我嘗試撳 Azalea 嘅時候已經冇咗，咁個天就幫我決定咗要買呢一個色啦。因為我喺度 struggle 緊 Azalea 咧，佢嗰個係袋係粉紅色啦，但係咧佢個 strap 係鮮紅色喎，即係安全帶嗰啲鮮紅色，好似有啲難襯。跟住我好慶幸買咗呢個色啊，因為呢個有啲 warm tone 加 cool tone，係啦。咁跟住咧，呢個袋咧個 strap 其實有啲長嘅。咁跟住咧，我就揾呢條 twilly 綁住佢啦，咁就可以縮短。我唔中意佢咁長啊，所以咧我就整短咗條帶啦，咁呢條 twilly 咧其實係我覺得好熟口面啊。其實咧呢條 twilly 咧係真係 twilly perfume 嗰條 twilly 嚟㗎。你睇下，其實係一樣㗎。係有一次應該係我其中買 cosmetic 嗰次，跟住個 SA 咧送咗條俾我㗎，好似仲有一條喺度。唔喺度添，但係總之咧，佢就送咗一條啦。咁跟住就可以掛袋啦。但係如果咧你用剩嗰啲 perfume 都可以拆咗佢，跟住就縮短呢個 strap 就會好似咁樣啦，好似就唔使錢有條 twilly 咁樣掛住個袋。呢個就係咁咯，呢個就係夏天勁好襯。跟住我之前嗰個啡色就可以冬天襯咯，就係咁啦，好靚啊！好啦，呢個好亂添。呢個就係我個 mini Evelyn 啦。跟住我冇用內袋，因為我發覺唔用內袋咧，其實係最好執嘅，即係咩都執晒落去。好靚啊！試下執落去先呢個。係啦，就係咁啦。好靚啊！呢個一定唔會同人撞咯，因為好少人會買呢隻色嚟呢個袋，加上呢啲色咁 pop colour，應該都冇乜人要，可能啲人都中意
嗰啲黑白灰啡咁樣咯。但係呢個好好襯啊！加埋條 Twilly 就係咁咯。呢個係零配上網買翻嚟嘅，所以係冇配貨，唔使配貨㗎，就係咁啦。跟住係咯，例牌買完嘢 cosmetic 啊咩都好，佢就會送一紮嗰啲 sample 香水啦，就係咁咯。我記得呢啲味都係麻麻地嘅，我最中意都係呢兩個，但係可能佢而家唔會再俾啲味嘅 sample，就係咁咯。跟住 what else 就係跟住就係呢啲啦，好多啊！呢個 kind of 係 Christmas 加入伙禮物，係啦，差唔多係啦 Christmas 加入伙禮物。舊年因為咧，我今年搬咗新屋啦，所以咧我嘅同事 A 可以叫 A 小姐，A 小姐送俾我㗎，好開心啊！呢個係好重稱啊！呢個係嗰啲碗碟嚟㗎，所以我好想等埋係咯 Christmas 開好似開心啲，所以我一直留到依家。好啦，我哋 unboxing 啦，冇等啦，我已經等咗好耐啦，已經可能由10月等到依家啦，因為一直唔得閒拆啦，又搬屋啦，跟住又剩啦，跟住又翻咗香港啦，跟住冇拆到，好想快啲拆嚟用啊！呢個你估下係咩嚟嘅？係我其中一個中意嘅 collection。就係呢個杯啦！好靚啊！呢個係24K Gold collection 嚟㗎。我應該趁佢好似咁多年嚟佢都冇加過價啦，嗰啲金升到咁貴啦。但係呢個係真係24K Gold嚟㗎，所以好靚啊！呢個係個乜啦？可以我嚟飲茶、沖咖啡，係啦。咁因為呢個係24K Gold啦，所以唔可以擺落嗰個 dishwasher 度要手洗嘅。就係咁啦！呢個杯。頭先係點樣擺㗎？唔識擺翻入去添。係啦，呢個就係嗰個杯啦。I can't wait 用啦！依家已經好，跟住呢個就係嗰個頭先就係嗰個杯啦。跟住咧，呢個係咩咧？跟住就拆第二大嗰個啦。呢個都係同一個 collection 嗰啲杯碟有啲亂添喎，哈哈哈！好靚啊！呢個係嗰個兜兜好靚啊！佢仲有個紋喺裏面㗎。呢個都係24 karat gold。跟住然之後一盒有2個呢個就可以食，可唔可以食湯麵咧？少啲湯麵都得嘅，食意粉湯麵好靚啊！好開心喎！有2個金碗好襯我張地氈咯。其實我個屋企 theme 係白色同高，所以呢個就好襯啦。其實我都中意佢嗰個紅色嗰個 collection 嗰個紋咧，即係好似青花瓷紅色嗰個紋。但係咧嗰個紅色好似好少款，佢淨係得個杯靚同個茶壺靚，但係冇乜碟啦。跟住但係個真係好靚啊！我嚟食意粉加麵或者碟頭飯。就係咁啦，呢個就係第2大盒，跟住呢個咧拆埋呢個，我覺得呢個係大碟。Oh my god！好靚啊！呢個係咪就係去 Hermes Cafe 食
T 嗰個碟啊！呢個就係佢個 booklet。好靚啊！呢個真係可以食意粉同鋸扒咯。你今晚 Christmas dinner 可以用呢個嚟鋸扒喎。就係咁啦。睇下先，佢個包都幾實淨。好開心啊！我要快啲用先。我好驚打爛啊！希望我冇打爛啊！好靚啊 ！I can't wait to use。就係咁樣啦。跟住咧，好啦，我喺度好亂啊，揼下佢先。好，跟住咧就係呢個。唔係喎，仲有一個，呢個我唔拆住咯。呢個應該都係嗰個嗰個 coffee mug， 應該係第二個 mug 嚟嘅，同一個 size。跟住咧，呢個就係，就係呢個啦，呢個就係寶貝 surprise 我㗎。呢個係 Cartier 個袋。唔知今年 Christmas 會收到啲咩咧？呢個係張單嚟嘅，跟住係啊，佢無啦啦，琴日擺咗個禮物喺個 Christmas stocking 度喎。攞出嚟先。佢無啦啦咧就擺咗，應該係琴日買嘅，跟住咧就擺咗喺我個 Christmas stocking 度啦。係咪琴晚 Santa 走入嚟俾我？嘻嘻。跟住咧，嗰份禮物就喺度啦。ta da！ Oh my god！我未收過 Cartier 禮物咯，跟住然之後，但係佢話唔係即係 accessory，但係唔係 jewelry 啦。係啦，但係都好靚啊！佢個包，再加個紙袋。我唔知咯，因為我完全冇留意 Cartier 除咗 jewelry，Cartier 有啲咩賣啦，所以我唔知係咩嚟啊！我而家拆啦。Oh my god！ 但係我以為會有個蠟，跟住然之後可以拆個蠟噶嘛，通常 jewelry 嗰啲，但係呢個係冇，唔知係咩嚟嘅。I have no idea what is it。而家 unboxing 啦，好靚啊個 socket，我喺 Reject Shop 買嘅，4蚊澳紙就呢個，勁 fluffy 咯。好咯，呢個係個紙。通常係我見啲人係有個蠟，跟住吸喺度，跟住就拆嗰個蠟噶嘛，個紙嘅時候。係咩嚟嘅咧？有 little red box。我 unboxing 啦！unboxing 啦 ！What is this？ I'm so excited！ 跟住呢個。有個 dust bag。What's this？ 跟住咧，睇埋呢個先。呢個係咩嚟嘅？應該係個 booklet， 應該係教你點樣 take care 嗰個嘢。我已經跌咗出嚟啦！呢個係 keyring。so cute！ 佢呢個有嗰個 classics 個 screw 喎，佢嗰個 love bracelet 嗰個 screw， 呢度有啊，都靚，多謝 babe， 耶！有銀色同 gold color， 我以為你會買 all gold 添。係 Santos 出嚟嘅。係咩？係喎 Santos 嗰個 watch 係嘛？係啊，嗰個錶面啊，係嘛？我嚟掛鎖匙㗎啦。你
佢鎖匙太核突，頂唔順。你知唔知我個鎖匙而家掛咩？攞我個袋嚟，攞我個袋嚟。佢整唔順我個鎖匙扣咯，所以佢要買個鎖匙扣俾我。我而家係用緊呢個 Cry Baby 咯，點解有乜問題啊 Cry Baby？ 我點解得罪你啊 Cry Baby？ 好 Q 喎！呢個黑晒。係啊，我之前係用 Cry Baby。呢個 Cry Baby，但係咧我已經整到佢變黑兔兔啦，好可憐啊！跟住呢個又太大個喎，跟住我又執唔到落我啲袋度，跟住我咪換咗呢個咯。跟住佢都話我呢個好壓榨，但係我中意啲 keychain 壓榨咯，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好似你咁樣擺喺個袋度啦，咁跟住然之後你咁大個 keyring 其實〜你執落去，咁跟住然之後你就我要揾鎖匙，跟住你摸到一個好大嚿嘢，你就可以即刻拎出嚟啊嘛，明唔明啊？但係如果依家咁細個，咁咪好難玩咯。有時候大 keychain 有大 keychain 嘅好處咯。係啊。Anyway， 買唔起 Santal 錶，仲有 Santal keyring 啊，好唔好？I love it，thank you。我依家係咪可以扣啊？陣間先整咯，呢個好似好難整咁。係啦，呢個就係 What I got for Christmas。仲有啲乜嘢咧？呢個係啦。仲有呢個，呢個係 N 年前，又係佢買嘅 Christmas present 啊，就係呢個。Paul Smith 嘅 ornaments， 但係咧一直擺咗好多年都冇用嘅，因為呢個好似係好重玻璃，好驚一 drop 就爛。但係咧，因為我哋而家有 Christmas tree， 我而家終於有 Christmas tree 啦，跟住同埋我擺咗張地氈喺度啦。呢張地氈都 one 我當我自己買俾自己嘅 Christmas present 咯，因為呢張地氈都好中意，因為呢張地氈係有啲金，跟住又襯翻白色金牛啦，跟住我就買咗，跟住我喺 Black Friday 買噶，跟住就係咁啦。跟住依家因為有張地氈，跟住擺喺呢度咧，咁就算呢個 drop 落嚟應該都唔會爛啩。咁你想掛喺邊啊？掛喺呢度，掛喺度啦。哇，好重啊！你個 ornaments。係啦，就係咁樣啦。就掛喺度啦。呢個就係呢個係咪應該冇嘢㗎啦？呢個冇嘢啦。仲有呢個都係買咗呢個 Nutcracker， 我覺得好靚啊，粉紅色閃閃。就係咁樣啦。係啦，呢個就係 What I got for Christmas this year。咁好開心啊！我會用㗎啦，啲杯碟同埋好開心啊！一次過可以拆咁多禮物。係啊，仲有呢個都係 A 小姐送俾我㗎。我頭先已經拆咗啦，但係頭先條片咧，佢個相機唔好啦，跟住我啱拆咗啦，但係我未用㗎。呢個都係 A 小姐送俾我㗎，呢個 Impressa。我記得嗰個 sales 話 Oh my gosh 勁得意咯，勁細緻。跟住個 sales 話 SA 話依個係似 Chanel Mademoiselle 嗰個味嚟㗎。Oh my gosh 好得意啊！佢個 bow tie 都好 Christmas colour 我發覺個 theme 係 90s theme 咯，係深紅色再加即係呢隻深紅色，再加呢隻深綠色，跟住再加白色同金色，呢個都係我屋企嘅 theme 啦，好 90s 啊 ，but 90s the best， 耶！好啦，就係咁啦，呢個就係我嘅 Christmas unboxing 啦。好啦 ，wish you all have a Merry Christmas，bye bye。好啦，我去煮 Christmas lunch 啦。